每一年去到呢個時候咧，我哋都咁感恩，因為我哋都聖誕崇拜，我哋都感謝耶穌基督降生喺世上面。對於我嚟講咧，大家都每一年都喺呢個時候好希望神降生喺我哋生命。咁因為每一年都希望藉住詩歌做一次嘅聖誕降生拯救我哋，特別拯救我自己，因為十幾年前我喺度浸禮認識主。今天同大家分享一首歌，首歌係奉獻俾上帝，愛在不是情緒，因為神已經降生。 耶穌基督嘅降生唔單止俾我哋一個聖誕節假期，俾我哋有機會認識佢。特別喺卡通裏邊，或者你唔會見到有一幅圖畫係關於耶穌基督降生。但喺卡通裏邊，我哋會見到有好多喺呢段日子同我一齊成長嘅弟兄姊妹同埋我嘅學生，藉住佢哋，我睇到耶穌基督嘅愛。 因為神係愛，令到我先有機會愛佢哋，亦都讓佢哋有機會同我一齊分享種愛。所以，弟兄姊妹可能你唔認識佢哋，但係咧喺你哋生命當中，你都會有一個花千世裂嘅生命裏邊，你哋見到佢哋，同埋你都見到主耶穌基督嘅愛。佢唔單止喺聖誕節裏邊，佢喺每一日喺你哋生命裏邊。所以讓我哋感謝佢，我哋讚美佢，愛在不是傳説。 神是爱，但我比天高，跨越地来，让我心深感动。他降生凭着爱，叫我归家。受困与内疚，流泪与罪债，神愿替我独个承担。 Thank you.